我哋今日嚟講下極簡裝修係點樣裝嘅。如果你唔想裝下變成咗呢種所謂嘅簡約風，即係比較 low 嘅啲風咧，你就關注以下6個地方。第一個點係選磚。我哋揀磚嘅時候，千祈唔可以揀啲花花碌碌嘅磚。如果揀花花碌碌嘅磚咧，就好麻煩，因為我哋做極簡裝修嘅時候咧，即係有質感嗰種極簡啦，唔係話出租房嗰種極簡。我哋會用全屋無柱燈設計，咁涉及到無柱燈嘅話，佢燈光會比較高。如果你地磚好花嘅話咧，後期佢反光會好嚴重，即係呢所謂嘅光污染好嚴重。所以我哋揀磚嘅時候咧，盡量係揀啲柔光磚純色嘅，咁就可以避免咗呢個問題啦。第二個點係牆面要用白色或者係淺灰色嘅乳膠漆，千祈唔好用一啲深色嘅，因為深色對於家居嚟講咧，佢氛圍太昏暗啦。亦都唔好去做成滿牆嘅深色護牆板。我唔係話護牆板佢唔靚，主要係因為深色嘅呢種護牆板佢唔係好適合用喺我哋嘅極簡家居風格入邊。